各位同学你哋好啊今堂咧继续讲翻一啲写作上面成日犯嘅错误啦咁啊、那个主题啊仍然系个 pass of speech 嘅咁啊记唔记得上堂 part one 嘅时候咧我哋就讲过呢个例子嘅 to complain about the restaurant 咁就那个 complain 系一个 verb form 嚟嘅而下面 a complaint letter ok 咁咧一封投诉信个投诉个字眼咧就系、是、nn 嚟嘅 complaint OK，咁啊，唔好再搞錯啲詞匯啦。好啦，咁咧，今堂咧就係練習為主嘅。咁啊，上堂記唔記得我哋有個表咧，好多生字嘅。咁啊，好多唔同嘅 form 嘅。咁啊，所以啦，我哋又開始做一啲練習，試下用嗰啲字啦噃。好啦，咁啊，第一題佢就話啦噃，my brother a s k a question，跟住就 foolish 啦，括弧入面。好啦，foolish 係一個咩字眼先？ 係一個咩詞類嚟㗎？係一個 adjective 嚟㗎嘛？係咪咁？所以啦，喺呢一條問題入面，我哋應該填啲乜嘢落去啊？好啦，我哋首先解翻開啲字眼先。My brother 係 noun 嘅部分啦，即係一個嘅 subject 啦。OK，ask、okay, 係一個 verb 啦。A question 就係、是。

呢一個表，OK，foolish、OK? 喎，foolish 喺、哦、邊啊？foolish Fool <ish S 1> 就喺呢一度啦，係咪？好啦，對應翻 a v e r 呢個係咪就係個 e v e r b 啊？係咪 foolishly？OK，、OK? 咪拉翻細佢啦。咁所以啦，呢題嘅答案就係 foolishly 啦。 O.K. 好，呢題明白嘅話，又到下一條咯。Mary 底線 the child last week。O.K. 好啦，我哋又介翻開啲字眼啦。Mary 係個 subject，呢度好明顯係一個 verb 嚟嘅。O.K. 呢度就係一個嘅 object 嘅部分啦。然之後呢、这個 last week 其實係咩嚟噶？

又或者、欸、，s a f e 係 adjective 啊，啱啱講錯咗啊，safe 係一個 adjective，safety 先係嗰個 noun 啊。咁樣依家要擺個 verb 入去，應該係 safe 啦。OK，好啦，逢親係 verb 嘅時候，我哋仲要注意啲乜嘢啊？佢個 verb form 係咪？究竟佢係過去式啊？過去進行式啊？定還是什麼什麼完成式啊？等等。 大家要記住喎，咁所以呢題入面我哋應該填啲咩落去啊？Last week 喎，上個禮拜喎，即係已經過去咗噶啦噃。咁所以我哋應該用翻 simple past tense 啦。OK，saved、okay?。OK，好啦，再下一條啦。We do the sum without any difficult、okay? without any。OK，without any 底線咁啊，字眼咧就係、是、difficult。OK，without、okay, 係一個。 preposition 啦，preposition 後面可以跟啲乜嘢啊？一係一個 ing form 嘅 verb 啦，又或者呢，跟一個 ang 啦。咁喺呢度應該係一個 ang 啦，係咪 n ang form 嘅時候，difficult 係 difficulty 啦。再下條啦喎，it is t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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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ross the road without looking。OK。 It is how me wigan adjective adjective dangerous la Hoto He drove as fast as possible in a narrow street narrow slow. 咁呢度 slow 应该系形容緊啲乜嘢啊？佢係咪一個 verb 先？第一樣嘢佢咪會係 verb 先？唔係啊，呢度唔會涉一個 verb 入去啦嘛，因為 d r o v e 已經有個 verb 喺度啦嘛。OK，中間冇涉住啲 conjunction 喺度，唔可以涉多個 verb 入去咯噃。OK，as do as 中間會是一個 adverb 啦，係咪？

亦可以當係一個 k n 啦，成嚿嘢。OK，was、okay, 就係 v 嘅部分啦。咁所以啦，最尾 the most，嘟嘟嘟嘟嘟，呢度應該係一個 object 嘅部分啦。OK，好啦，object 嘅部分我哋通常都會擺啲 k n 喺度嘅。OK，咁但係除咗 k n 之外，仲有啲乜嘢可以擺喺個 object 嘅部分啦？

The most, 底線,我們應該可以填些什麼進去呀? Adjective, Adjective, 是succeed Adjective is successful. 再来下一条了,开始, He more 嘟嘟 than I do 很明顯這個quick

咁就係 harmful 啦。第十一条啦，We must do our homework d i l i g e n t OK，好啦，呢度應該填一個 effort 喺度啦，係咪？形容翻我哋應該點樣做我哋嘅功課啊嘛。咁所以啦，呢度應該係 diligently。 。OK，好啦，第十二啦。She okay. well, is student of cooking。OK，is、okay. 後面多數都會係 adjective 啦，係咪？咁所以啦，呢度咧通常都會填個 adjective 嘅。咁 tired 嘅 adjective 係乜嘢啊？tired adjective是...

好明顯係被動式啦，因為見到拜一個人，你又見到呢、這、一個喎，記住 b 加 PP past participle 就係等於 passive voice 嘛。咁所以啦，你應該推斷到呢一 part 就係 b 加 PP 啦。好啦。 咁依家个 pp 出咗嚟未啊出咗嚟啦 hurt 咪就系个 passport passport 咯 ok 咁所以啦呢、這个 bad 系应该形容紧 hurt 呢个动作噶嘛咁所以啦 bad 应该会系系一个咩 problem speech 啊要填翻 adverb 落去啦咁所以啦、這個、呢个咧就应该要填 e 入去咁 bad 嘅 e 系 badly 啦 好到第十五條啦，一睇就知答案啦。其實 pay more attention，OK，、okay, 由細聽到大嘅啦。Pay more attention，pay more attention，attention 係 attention 應該係硬啦。OK，咁所以啦，attention 點算啊？A T T E N T I O N 啊，係咪？好啦，到第十六條啦，我估大家咧都會有機會估錯嘅答案係乜嘢嘅啦。 啦，his father speaks in 底线，咁佢係括弧 anger，我哋會填啲乜嘢落去啊？好，大家可能有個錯覺咧，就係話 speaks 後面哦，應該係跟個 adjective 喎，咁我就填 angry 啦，angry 啦，係咪？OK，咁但係注意啦，佢後面咧就有個 in 喺度嘅，in 後面可唔可以跟 adverb 㗎？唔得噶噃。

OK，喂，咁又寫唔到字咧？係啊，obedient。好，到到第十八條。We shall not go out if it is 啊、uh,，do the date。一個落緊雨嘅日子，我哋就唔會出街啦。咁所以啦，呢題應該係 rainy day 啊。

咁可能我哋意思咧，我哋明嘅。咁但係佢唔同嘅 part of speech 点串咧，我哋又好似要學多少少同埋背一背呢啲表嘞噃。咁同埋記住唔識嘅字咧，就算好相似都好，你都查一查字典，咁佢嘅 part of speech 究竟係咩嚟嘅，咁先做到我哋作句用多啲字，用多啲唔同詞類，用唔同講法，同埋唔同嘅句法。 嘅運用啦噃，咁啊，今堂係咁多啦，又到大家練習嘅時候啦。咁啊，大家停一停呢個 video，咁我諗大家兩三分鐘到已經完到呢個 exercise 噶啦。咁就係啦，咁今堂係咁多啦。咁就大家做完之後，就係可以去下一版度睇下個答案啦噃。好啦，拜拜。